叫肥妹咯，因為我1米6，160斤咯。GLC 300超跑2萬幾公里咯。開咁少你就賣嘅？嗰部車好討厭噶，都好細個尾箱。因為我舅父咧買咗個 GLC 260，但係咧佢嗰個尾箱咧好大嘅，國產嘅就尾箱唔同，乜嘢都可以擺到嘅。咁我唔信擺咩擺到啊，擺酒你試下叫佢。擺酒啊，10箱嚟到啦。10箱，你睇下坐得幾多人咧？10我可以攞出嚟飲嘅，起碼都可以攞10幾隻出嚟飲路邊。你忍下先啊，忍下先。21年啊，咩顏色㗎？白色。強哥已經有嫁噶啦，但係你嫁咗未咧？又未。即係要求高定係點啊？冇要求。起碼要個生嘅人啦，係嘛？哇！我覺得你呢啲性格真係好開心喎，應該好多人中意先係㗎。係咯，冇人中意，因為我比較男性化啲。好多追求者應該會。都冇啦，其實我性格唔係咁好噶咋。即係你夾硬俾錢人使嗰種係呢啲咁衰嘅性格。係有人夾硬俾錢，我都唔要嗰啲咯。係。咪啦咪。我冇細佬妹㗎，我同你講。即係你獨生嘅。我同我哥媽生嘅。哇！咁你方便講你幾時出世噶嘛？我今年30。係啊，真係噶，我覺得你係好多機會。真係好多機會。其實咧，我今年60噶啦，個美顏咧個個都好後生，所以咧美顏相機咧都害人不淺啊！其實咧，我想換部彈圖啊，即係都係去打球嘅啫，係嘛？係咯，努力入住個去打球啊，或者去戶外啊咁樣。呢隻車有使用年限嘅，15年啊嘛。15年。啊？即係如果你買一台二手嘅話，佢用過5年嘅，你咪剩得10年用咯。咁如果買霸道咧？你睇唔起坦克咩？咁你頭先唔係話有年限嘅？皮卡係會噶嘛？即係你講嘅坦途啊，或者有啲人講叫撐長啪，嗰啲係皮卡嘛。咁你覺得我換咩車會好啲咧？300或者400都得啊。咁佢個胎係咪大啲噶？可大可細，睇心情，睇對手。冇當我笑都唔得啫，我同你認真噶。睇你選擇乜嘢嘅輪胎尺寸嘛？你如果去越野咁 AT 胎咯，係咪？你玩雪地你咪雪地胎咯，公路咪公路胎咯。可以換嘅。咁我部車賣到幾錢啊？咁我開始問你一個問題，然之後就再評噶啦喎。我係邊度嘅？係啊。貴仔叫乜嘢？聽君一直話，勝似一直話。唔係豆鋪嗰度開始講，豆鋪嗰度咩顏色㗎？好啦好啦，嚟啦正經啊，睇下評幾多先。我評嘅話就27到28。咩啊？2多次？27到28係咩嚟㗎？錢啊？係啊，唔係蚊萬。俾個開心啲嘅你，龍門汽貿呢位兄弟，佢係出價32，不過要見你個樣嘅。好高啊，32萬。兄弟，你夠唔夠得再去？你咪走住啊！我你哋傾偈啊，你咁先。唔係你參考下個價係咁樣樣個價噶啦，即係按照你而家嗰個情況嚟講，值得去換睇下300嘅。OK。又或者需要真係我哋過嚟睇車，你再私信俾我。好嘅，唔該晒。唔使，多謝你帶俾我哋嘅歡樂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多謝。真開心啊！跟住加點讚，用添冇使煩。